喂，姐姐早晨啊！早晨啊，你好嘛？好，你叫咩名啊？ Sri Haryaningsih，今年幾多歲㗎？ 44歲，結咗婚係咪啊？結咗啦，有啦，你以前喺邊度做嘢㗎？喺香港啊，喺香港幾耐㗎12年啊， ？12年幾多僱主啊？ 兩個僱主，兩個僱主，第一支僱主老闆喺邊度住㗎？係砵蘭村嘅。老闆屋企有幾多人啊？有4個人，邊位嚟㗎？先生太太，一個仔一個女嘅。好，咁先生太太係咪仲返工啊？係啊，一個女，一個仔，係咪大個女大個仔啊？係啊，全部第二個嘅。咁你每日做乜嘢工作㗎？清潔屋企啦，買餸啊，煮餸啊，跟住洗衫啊，燙衫啊，洗家姐啦。有幾多家姐啊？有一個嘅。有一個。係啊。咁先生太太有冇貓或者狗啊？有啊。咩嘢啊？有2隻狗，細細粒嘅。細細個嘅。係啊。咁對於呢個僱主咧，老闆喺邊度住嘅？西貢嘅。西貢。係啊。老闆屋企有幾多人啊？有5個人嘅。邊位嚟㗎？一個婆婆、先生太太，一個仔一個女嘅。先生太太返工係咪？係啊。咁個女同埋仔都佢哋幾多歲㗎？嗰個女嘅15歲嘅，細佬嘅10幾歲嘅。咁你使唔使幫手個細路仔啊？都唔使嘅。唔使嘅，而家佢哋大個仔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好啦，你好耐喺香港咧，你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姐姐？識嘅。你話俾我知，你識煮乜嘢啊？食炒仔啦、青衣啦、蒸皮骨、豆絲、蒜豆啦，跟住又燜雞，又煎蝦。識唔識煲湯啊？識嘅。識煲咩湯啊？雞腳咧，粟米湯啦，跟住排骨，冬瓜湯啦。咁你識唔識去雞絲米餸啊？識嘅。姐姐啊，如果喺香港有啲老闆要你可能咧叫你清潔屋企啦，煮翻米餸咧，你得唔得啊？得啊。老闆屋企叫你有啲隻狗或者隻貓啦，你得唔得啊？得。咁如果先生太太唔俾你用手提電話啦嚟追一時間官司，你有冇問題㗎？冇問題嘅。咁如果先生太太俾你2支房價，第二個2支賠翻你錢咧，得唔得啊？得，唔所謂。好啦，姐姐唔該晒你喎，姐姐喺香港，拜拜。拜拜。